大家好啊，醫你幫到你。OK 嗱，咁我哋今日咧呢個節目，大家仲係正月頭啊吓，大家新年快樂，祝大家身體健康，事事如意吓。今日咧我同你咧就一齊咧，除咗做呢個節目之外，我哋仲派下紅包，好唔好啊？好。嗱，因為之前呢兩集咧，我哋都介紹下我哋今日開呢個再開翻個台咧嘅意義喺邊度。咁咧，第二件事咧，我就探討咗你公司裏邊煲涼茶嗰個效果啦吓。我嗰日捉佢噶，啲藥真係唔錯嘅。咁呢個係真嘅吓。隨時唔歡迎吓，唔歡迎你去吓。咁啊，你想睇都得嘅，可以帶下旅行團嘅吓。OK， 好啦，嗱，咁今日咧就仲係正月吓，新年頭。咁我哋咧不如派下紅包好嘛？好啊。嗱，咁兩次咧，我都講過兩次咧，我哋都未有話好去推薦一啲嘅飲品啊、茶或者係一啲佢嘅飲品。咁而家咧，我哋今次咧就藉着咧我哋新正頭啦，2026年咧新一年嘅開始。咁不如咁啦，我有幾樣嘢，因為過完年咧個個咧都食到肚滿腸肥，我希望你嘅荷包都係吓。咁啊，究竟點解決咧？咁我同阿彤咧就商量咗，咁啊介紹一啲嘅飲品俾大家，可以幫到大家嘅。咁啊，首先咧就介紹咗佢嘅飲品先，因為有一支我飲過好正嘅，咁不如交俾你啦，好唔好？好，我今日咧就帶咗兩款茶飲同埋一個喉糖過嚟嘅。咁我先講咗咩嚟嘅先啦。咩先？春分我哋通常咧係除咗肚滿腸肥之外咧，食到咁仲有啲咩嘅情況出現咧？譬如話呢幾日咧回南天啊，周圍都濕晒啊，咁咧環境就好影響人嘅，係啦。咁我啲骨好痛，我啲骨好痛，真係好痛。準時個鬧鐘啊！行路咧嗰啲膝頭唔係，佢未濕之前咧，我已經兩個膝頭已經開始痛啦，開始啦。然後跟住咧真係濕到嚟啦，一落雨咧。哇！我兩個膝頭真係好痛，加埋咧呢邊個胼骨都痛，所以咧我睇咗呢個公仔啦，我知咩事啦，我自己 check 咗知咩事，咁所以咧點解臨時臨急佢好攰噶，我都即刻 call 佢嚟咧錄影咧咁樣，因為咧我想盡快話俾大家聽應該點處理。交翻俾你，唔好意思。春困啊嘛，咁就當然啦係要去下濕啦，咁所以我哋有隻招牌，其實我哋更多嘅產品入邊買得最好嗰隻就係呢個清熱去濕茶。呢個清熱去濕茶，咁顧名思義，你聽到個名清熱去濕茶就知道佢係去濕茶啦。清熱解毒係啦，潤陰降火，點解？滋陰降火係首先佢係啦，佢就首先係健脾胃先嘅，因為脾胃咧影響個運化。你要濕嘅時候咧，你個身體入邊個機制咧就好似係一支好濃嘅蠔油咁樣啊，結塔塔嘅行唔通啊喺你入邊棘住肉。形容得好好。係啦，咁所以咧。你食咩都補唔到噶啦，又好易爆瘡啊咁樣。咁所以好在我冇瘡痧啫，又容易攰啦，啲手手腳腳又會開始痛啊咁樣啦。朝頭早起身咧，嗱我呢個 sample 啦，因為我有翻咁上下後生，咁我就話俾大家聽，朝頭早起身咧就好似個機械人咁，然後跟住咧要咁樣伸啲手出格，咁然後跟住咧起身咧要打側身慢慢扶起身，跟住呢啲骨咧就好痛，啲骨佢係奄痛，唔係真係撞親嗰種痛。唔知香港嘅春天都真係唔少嘢。冇以前出水咁樣，但係都唔好得去邊度。係啦，咁咧所以首先要幫你要健脾胃啦，健脾胃呢個入邊咧有啲雲苓白術啊。哦，係啦，健脾胃嘅。咁我想問下啦，嗱，咁我哋屋企咧，我哋嘅節目可能都好多家庭主婦睇嘅，佢哋都會煲嘅。咁同你咁樣現成買一支有咩分別先？哇，個配方我哋就比較全面啲。係啦，可以照顧到除咗叫健脾胃啦、祛濕啦。亦都可以去暗瘡啊，濕疹皮炎好多因為濕毒引起嘅問題咧，都可以幫到你。因為近期咧，我都講咧，我接觸好多patient 咧，即係我自己嗰啲人咧都同我講，佢話咧以前咧就冇生食嘅。唔知點解咧？疫情之後咧，有好多以前冇嘅嗰啲皮膚嘅問題咧，就好似多咗。嗱，我哋唔好賴乜嘢啦吓，都唔好賴啦。總之咧，事情出咗咧，我哋就要解決問題。冇錯。咁當然啦，出街涼茶，我可以去涼茶鋪飲杯啫。咁呢個何來俾我咩方便？除咗配方之外，咁我知道咧用料係好重要嘅。我自己去執藥咧就好簡單嘅啫，因為我懂。我去到咧，我就好多時咧，我就同藥材鋪講咧，我就話嗱，我要執啲乜嘢，要靚藥嗱，因為你講明咧，佢就自然夠膽執俾你。如果唔係咧，明明隔離街口嗰個咧就賣60蚊，
嚟到你呢度咧變咗80蚊，咁你就覺得佢謀人子㗎啦。咁所以我明白呢個道理，我預先咧就講俾佢聽，我話咧我要執去濕茶咁計啦嚇，我要靚嘅。咁佢就你夠膽講靚嘅，咁佢就執啲好啲嘅藥。我覺得好啲嘅藥同唔好啲嘅藥個分別嘅功效爭幾遠？可以差好遠㗎，即係可以差幾劑咧。嗱，我用劑啦，我哋好多聽眾咧可能唔明白，即係話嗱應該咁講咧咁樣嚇。冇用嘅藥食落去幾多劑都冇用嘅，真嘅。咁樣啊？好似飲水咁飲咗佢就冇用，唔啱，唔對唔到。即係你就算個方係啱，但係啲藥唔靚就冇功效。係啦，即係你10劑可能就有少少，咁但係咧你想得到嘅效果就唔一樣啦。藥材要夠地道啊，佢嗰個功能性先至會發揮得好。呢個我明，因為你同我講咧，我就接收得好快嘅。因為點解咧？讀過書，所以我哋明白呢個道理。但係家庭主婦我覺得有陣時咧係唔好話一定家庭主婦啦，即係唔懂嘅，佢覺得除咗我錢唔緊要，但係我唔明啊嘛。咁你可能爭20蚊嘅嘢咧，個藥效咧可能唔同嘅。咁呢個就係好坦白，一分錢一分貨咧，幾時放喺任何東西上咧都係 work 嘅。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啦。嚇，咁啊呢個去濕茶啦，咁嗱嚟緊啦。咁我係要日日飲啊，定係飲幾多啊？我先至叫做恰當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問題嚟嘅。我哋呢個樽咧就一樽就500毫升啦。係。咁其實我哋做咗個二段印刷嘅，其實咧你見到一半咧有個磨砂面喺度。係啊。即係提示你咧，我哋先飲一半先。哦。係啦，4個鐘之後咧再飲埋另外一半。哦。咁如果我訂咗一支，我屋企好多人嘅，咁又唔知幾時翻嚟。咁我如果一支買咗，咁我係可以擺幾耐？因為佢新鮮貨嚟嘅，就日日煲，但係佢亦都冇加防腐劑啊，任何添加劑。佢一定要擺喺雪櫃，擺雪櫃可以放到4個禮拜嘅。4個禮拜。係啦，咁你要飲嘅時候咧，最好就倒出嚟助熱佢啦，暖住飲就比較好啲。係，即係唔好盡量我哋濕凍唔好凍飲啦。呢個都係我哋嘅秘訣嚟㗎。凍飲就問題不大嘅，都有藥效嘅。咁但係始終寒都會帶濕啊。咁所以咧，如果你想個效果好啲咧，最好就暖住飲啦。咁我倒落隻杯度，搵啲熱水坐住佢都得嘅啫。可以。OK， 好啦，嗱，大家而家出門時分咧，呢個咧就好啱我正話講咧，瞓醒覺好似機械人咁，同埋咧開始啲骨痛啊、膝頭痛啊、呢度痛嗰度痛嗰啲咧，或者生爆瘡啊咁樣都可以飲嘅。係啦，咁我哋咧都有，一陣間我再話俾大家聽下。咁另外咧呢個咧，我飲過1支之後咧，我就覺得我好中意嗱，真心嘅好中意，真係非常中意，因為我好少飲到啲現成嘅嘢咧，嗰個花旗參味咁強嘅。咁你又講下呢個啦吓？真心嚟噶，咩叫真心啊？假意人咯，邊有即係幾蚊俾到啲真心你飲咧？係咪冇嘅？咁仲有用幾多份量先啱？真心，咁你真唔真心啊？我哋好真心噶呢度。嗱，你真心對佢哋好啦，你唔好對我啊！好啦，嗱，係咪呢包啊？係。啊，呢包樣板嚟嘅吓，嗱，我拱前啲俾大家睇，可能咧我之後加幅相啊吓，嗱呢個。俾咗人睇噶啦吓，唔呃得噶吓 ，OK，你梗係工場你都睇過啦，只有我呃你嘅啫，咩都俾你炒起晒啦，唔係未見底。嗱，我嗰日咧就一日去工場嗰陣時夜探咧，咁我通常都食霸王餐噶嘛，咁我見到個雪櫃有啲咩，我話我要飲嘢，咁佢就攞咗啲支俾我飲，咁呢支我飲落去咧，我好少飲到咧。嗱，你話花旗參，我以我所知咧，花旗參咧就有花旗參精嘅。咁蒸咧有陣時好多時溝一啲嘢，例如好多我哋嘅花旗參茶啦，即係真係茶嗰啲，台灣嗰啲人參烏龍茶之類啊咁樣，佢好多咧，因為為咗加重咗嗰個味道咧，咁佢就會落啲花旗參粉啊或者蒸啊咁樣令佢吸收嘅。咁呢個咧我飲落去咧就真係一開梗係花旗參味喎，一飲成個感覺唔同啊！嗰個感覺係我飲緊真係自己焗花旗參嗰種感覺，所以咧我拉住件衫搲住我話呢啲咩嚟㗎？花旗參好正喎，咁啊正咗成晚㗎啦我已經。咁所以今日咧我就叫佢攞幾樣嘢啱嘅。我覺得花旗參咧就其實咩天氣飲最啱，咩嘅情況身體嘅狀態飲最啱。花旗參就4季都飲得嘅，冇乜話特別情況唔飲得，因為花旗參咧佢滋陰生津啦，佢係有清熱嘅效果嘅，咁亦都補氣補而不燥。咁所以咧特別適合咧，好似教授你夜瞓咧，做乜話我夜瞓啊？容易虛火啊咁嗰啲人，我都冇鬧過你。
虛火啫，虛火虛又虛又上火嘅意思啦吓。虛火就唔係實火嘛，虛火係即係實火都陰虛啊，實火都有少少嘅，即係容易啲口乾啊、眼乾啊、荷包乾眼花得唔得啊？嗱，唔答真係唔得啦，荷包乾眼花。OK， 好啦，嗱咁呢個咧係我推介嘅，因為我飲過真係覺得好好飲。咁啊，仲有飲得幾多先過量？乜嘢嘅情況底下飲多少少，或者飲嘅程序點樣？你介紹一下。花旗參茶就冇乜特別話好似呢啲藥茶使唔使再熱啊？再熱又得，唔再熱都得。OK，係啦。呢啲藥茶最好就暖住飲啦，咁亦都冇話需唔需要食咗嘢先飲啊？因為都成日好多人問呢個問題㗎，使唔使食啲嘢先啊？食咗飯先飲啊？其實冇乜所謂嘅。咁如果你平時個胃都唔係話好寒嘅話，即係唔係話食少少嘢就胃痛嘅，咁嗰啲就冇問題嘅。咁如果你平時都胃痛開嘅，都建議你煎一煎口先，煎底。係啦。咁呢個咧？呢個都一樣嘅。咁如果因為佢就微涼性嘅，咁啊唔係好涼，唔係好寒涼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擔心嘅。經期嚟飲都得，可以嘅，可以哦，話真係微涼嘅啫。嗱，如果咁樣咧，即係經期嚟飲得，咁盡量咧，我做女士嚟講咧，咁經期嚟就避一避啦。始終因為你自己始終都唔知自己嘅體質情況去到邊度，即係我嘅主張係咁啦。好啦，嗱咁另外咧，你嘅產品裏邊咧，仲有一隻我都幾中意嘅，呢個係喉糖，係啦，開嚟睇下先。嗱，喉糖咧，坊間咧好多好多，咁你呢隻喉糖就有咩特別咧？佢係純草本成分啦，係啦，咁係軟糖嚟嘅，咁有好多客人啊都早排疫情嘅時候啊，咳到吞玻璃咁啊，瞓唔到覺啊，咁啊，哇，呢個形容詞好好喎，吞玻璃，好多人咁樣同我反映嘅，真係 good，好 good 呢個，吞玻璃瞓唔到覺啦，咁樣點樣咧？跟住就除咗飲我哋百草茶之外咧，就配埋個喉糖俾佢。咁個喉糖咧，等佢可以含住瞓覺，咁啊舒服啲。咁含住瞓覺會唔會啃親啊？唔會嘅，佢軟糖質地嚟嘅，咁咧唔會話刮損個口腔啊咁樣樣。哦，咁佢最佳嘅對個喉嚨係乜嘢咧？佢入邊有甘草根啦，亦都有個印度嘅油甘子啦，係一個係抗菌消炎好好嘅一個配方嚟。但係一日可以食幾多咧？我一日食好多粒嘅。佢薄荷比較重嘅，個薄荷味你都食過係啦，係啊，比較重。冇大人嚟講冇話最多可以食幾多粒，因為佢始終藥性就唔係太強。小朋友幾多歲以下？如果佢受得薄荷嘅話咧，8歲鬆啲都8歲以上都可以食噶啦，係啦。我驚細路仔唔頂唔順啲薄荷味。我淨係頂唔順啲薄荷味，其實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啊食1至2粒都冇問題。我食過係幾好食，真係幾好食嘅。我有陣時搣下咧，我都食幾粒嘅。好多明星特登買翻去排戲啊、演唱會啊。哦，咁我咁多嘢講咪好啱咯。係啊。OK， 好啦，嗱，你講完你嘅，咁啊，我係講下我噶咯。咁我咧，其實咧就好少，我都講過，我好少咧喺網上邊咧，好似賣嘢咁嘅節目嘅。不過我都第一集已經講過我咩嘅心態，咁希望大家明白。咁啊，好啦，咁今次咧，既然係春瘟咧，我就介紹㗎。講開喉嚨嘛，咁我又想介紹一下咧，呢一個嗱小青柑咧就好多人賣嘅，咁但係最重要佢哋唔明白有一點好重要，就係話包住茶裏邊嗰個柑咧係乜嘢皮咧？呢個都好重要嘅，因為通常咧小青柑咧飲咧，我而家呢一個咧係唯獨是呢一個咧，我係唔做批發嘅，我亦都係少做呢啲生意嘅。咁只不過我覺得好嘅嘢咧，我就向大家推介，尤其是呢啲天氣鉗啊，剩到好多。咁咧呢啲小青柑咧，其實咧對脾胃都係好嘅，雖然佢唔係果皮，佢都係果啊。咁咧如果你揀嘅皮咧係靚嘅咧，而你選擇好嘅皮都一樣啦，都係講材料啦。如果選擇啲好嘅皮咧，裏邊仲要係放乜嘢茶啦？呢個就重要啦。皮同茶兩樣嘢，你嘅茶咧係一定要放好。大多數咧呢啲咧都係放熟嘅，好少話放生嘅，因為即刻飲啊，就放熟嘅普洱茶。咁而咧出嚟嘅色咧就靚嘅，咁加上兩者之間咧，其實對個喉嚨都非常之好嘅。咁我覺得咧，所以陪住你走啊。咁既然春分咧，我就介紹呢一個，咁呢一個咧其實好得意嘅，咁嗱呢個咁樣一罐啦，一罐裏邊咧就有4粒嘅，我開下係咪呢罐先？唔係呢罐，呢罐。哎呀，
咁開下咧，咁啊獨立包裝，咁啊有4粒，咁每一粒咧可以沖一大壺噶啦，即係酒樓嗰啲壺咧咁樣沖大壺。咁我覺得咧呢天氣咧，如果係養生茶嚟講咧，我覺得呢個咧係 OK 嘅，唔係一定要草本啊或者咩先叫養生茶。咁我覺得係飲呢個咧就真係1年365日都得嘅，尤其是而家咧容易咳同埋喉嚨唔舒服嘅咧，都可以飲呢個嘅。嗱，咁而家咧我頭先講過啦，我哋話發紅包啊嘛。嗱，咁我咧就同我嘅 partner 咧就喺呢度呢個節目裏邊咧，就喺3月份到即係3月份頭啦，到3月底啦，即係4月頭就停噶啦。咁我哋就會係任何人買落 order 買我哋任何嘅產品，咁咧佢都會咧幾多錢都冇問題。總之第一單即係你第一次，今次我哋第一次幫襯，咁我哋咧都會送嘅。你送乜嘢？你講。我送1盒喉糖俾大家。係啦，咁咧我咧就幫襯涼茶係送喉糖，幫襯咧呢個咧我就送一個咧係我哋有陣時出街泡茶咪好麻煩嘅一次性嘅用具，就係我嚟沖泡茶嘅。有咩？你有茶海啦，嗱有泡茶嘅杯啦。裏邊咧仲有小杯，即係3、5支幾泡咗之後咧，仲可以同朋友一齊分享。而呢個咧係一個環保嘅個人泡嚟嘅，咁即係話咧唔會傷害地球伯伯嘅，咁亦都咧可以多次用嘅吓。雖然佢話一次，但係我覺得呢個質地咧可以多次用嘅。咁我咧就送呢一個。總之第一單你哋落第一單，咁我哋就會今次派呢個紅包，就係送呢啲。咁咧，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如果你買滿400蚊咧，我哋就免費送貨去到你屋企，係咪啊？係啦，包埋運費，包埋運費㗎，免費送到你屋企，包埋運費。如果買唔夠400蚊咧，嗱，即係第一單你就算買100蚊咧，我哋都送嘅。咁就如果咧你係可以嘅，我哋都可以落去我哋門市。咁例如我嘅茶莊啦。或者佢有幾間店啦，到期時咧，我會喺呢個片裏邊咧加多一啲嘅地址俾你哋，或者加個電話啦，咁你可以用電話嚟聯絡我哋都得嘅。咁我會咧係留咧我哋嘅電話，咁你落嘅 order 落嘅電話，同埋你付費咧好簡單嘅啫。我哋會有2個 PayMe 嘅QR code 嘅，有 code 嘅，咁你哋可以一 code 咗。咁我有咩問題咧，可以聯絡我哋有2個電話可以聯絡我哋嘅。希望咧喺呢個仲係新正頭咧，咁我哋祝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最緊要身體健康。冇錯，係咪啊？身體健康最緊要。係咁，如果你哋咧有啲咩問題咧，嗱，我哋就唔係醫生，不過如果有啲係身體問題，大家都知道我係一個國家中醫茶療師，亦都係一個茶嘅專家。咁呢位咧，亦都係即係佢屋企亦都做咗30-40年嘅藥材，加埋咧係呢間鋪頭嘅老闆。咁所以咧，我哋係對健康呢方面咧係非常之重視嘅。希望大家追我哋節目啦，同埋咧可以支持我哋嘅產品。我哋每一次咧有機會，我哋都介紹一啲啱氣候、啱氣節嘅飲品俾大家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個時候，我哋同大家講再見。好，拜拜。係，拜拜，記得支持我哋啦，拜拜。